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下午茶點嘅。咁呢個下午茶點咧，其實我諗你用大概1個鐘頭，已經由預備啊到切下嘢啊、搞下嘢啊，咁樣已經係做好噶咯噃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週末你想招呼下朋友啊，咁樣係去你屋企咧坐下食下茶點、飲下 coffee、飲下 tea 咁樣嘅話咧，呢一個咧都好啱嘅。今日咧要介紹俾你呢一個下午茶點咧，喺法國咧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糕點嚟嘅喎，咁啊就係叫做 clafoutis， 冇錯，跟我讀一次 clafoutis。咁即係咩咧？係一個布丁蛋糕嚟嘅。咦？又布丁又蛋糕，做咗出嚟咧，你就明我點解叫呢個名㗎啦嚇！即刻開始啦！嗱，我哋今日咧做呢一個 clafoutis 咧，就係用咗呢一個士多啤梨啦，同埋藍莓嘅。嗱，藍莓咧，其實你洗乾咗，然後揾張紙咧索一索佢啲水就 OK 嘅啦。咁至於士多啤梨咧，我哋就要批一批個定喎嚇。OK，咁我哋批個定咧好簡單嘅啫，揾把刀仔啦，咁然後咧將呢啲綠色嘅葉咧豎起晒佢先，然後咧把刀揸住少少。插落去個釘度，然後咧順住，跟住咧佢就好似一個三角形咁樣，cone形咁樣出咗嚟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方便嘅呢個 ，OK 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整好咗個士多啤梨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切成4塊嘅。你可能會問，點解你咁逼喺嗰個碟度去戒嘅？咁啊，我唔想洗個砧板咯，會唔會太懶咧？今次，唉，懶咗少少，咁樣啦，快好多。要切嘅嘢咧，切晒㗎咯喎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搞一搞其他嘅材料啦。喺做其他材料之前，我哋預熱焗爐175度，攝氏175度，快啲去做啊嚇 ！OK，而家我哋去搞第二啲材料啦。預備咗3隻雞蛋嘅，咦？咁你有個兜嚟做咩啊？就係裝啲雞蛋咯。咁點解我哋要裝雞蛋啊？教過大家嘅喎，打親雞蛋咧最好逐隻打，然後落一個額外嘅盤嗰度，因為咧你唔知道咧第幾隻雞蛋咧係會壞嘅嚇。咁如果你一次過放晒落去同一個兜嘅材料度咧，你可能到最後一隻雞蛋嗰陣時咧，哎呀係壞嘅，咁就弊家伙啦。呢個係一個良好嘅習慣嚟嘅嚇，記住啦。3隻都冇事 ，very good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出動呢一個電動嘅打蛋器咯。嗱，如果你屋企冇嘅話咧，絕對可以用呢一個手嘅打蛋器咧去幫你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呢一個手動嘅打蛋器咧就會打到你咧好攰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中意煮下一啲蛋糕啊、cake crack 咁嘅嘢，中意煮飯嘅咧，最好投資一個依啲啦，都唔係太貴嘅啫嚇。OK， 慳水慳力㗎。好啦。預備咗個電動打蛋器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砂糖 ，OK， 預備定喺度。嗱，雞蛋咧，我哋要輕輕咧打佢先，打鬆啲蛋白，打鬆咗啲蛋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糖啦。打嗱，咁我咧就打咗1分鐘到 ，OK 嘅嘞噃，跟住可以落其他材料啦。雲呢拿精華，少少鹽。打到一半，有人突然間過嚟喎，係邊個啊？係呢位人。say hello 先啦。Hello。好啦，唔該晒 Kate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打勻佢咯。跟住攞個篩出嚟，我哋要篩一篩啲麵粉㗎嚇。好，冇一次過落晒。打到佢滑淨咧，咁我可以落埋其他嗰啲啦。繼續，當然你可以晨早篩定個麵粉，就唔係好似我咁樣篩法啦。晨早篩定咧就方便啲嘅，一倒落去就得㗎嘛，係咪？好，繼續打到滑淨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然後我哋再放其他材料，就係呢一個牛奶啦，同埋 whipping cream。好，再攪勻佢。跟住咧，你就預備2個咧可以入得焗爐嘅盤，或者1個大嘅，咁啊就去焗你呢一個 clafoutis 啦嚇。OK，
唉，我就叫大家咧預備定啲入到焗爐嘅盤，誰不知我自己咧就唔記得咗，喺屋企摷嚟摷去咧都係得呢兩個細嘢啫，即係我覺得係靚啲咁。當然我屋企有好多入得焗爐嘅盤，咁但係咧出嚟咧係冇呢啲咁靚咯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只可以用呢兩個。咁啊，我今日嗰個食譜咧嗰個份量一定係多過呢兩個嘅。你哋自己諗啦嚇，咁啊你哋可以揾啲大啲嘅盤，即係圓形嗰啲就會有得，咁我又冇圓形嗰啲喎，唉，就係咁咯嚇。OK， 好啦，預備定咧一個盤可以即係成兜嘢咁樣入焗爐嘅，就會方便好多噶啦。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嗰啲頭先切咗嗰啲生果咧就放落去啦，跟住有啲藍莓，好冇所謂嘅，隨便你點放都得嘅。OK。好啦，其實呢一個 clafoutis 咧喺呢個法國咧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家常甜點嚟嘅，好多法國人嘅屋企咧都有自己嘅食譜啦，咁啊甚至乎咧其實再傳統啲嘅法國 clafoutis 咧，佢哋就會用呢一個浸過酒嘅車厘子去做嘅，咁啊例如浸呢一個乾邑啦，或者浸呢一個橙酒 Grand Marnier 啦，咁都好普遍嘅，咁但係咧每個屋企都唔同嘅，咁啊所以咧去到一個法國屋企人嘅屋企，咁你跟住話我想食你嘅 clafoutis 啊，每一個屋企都唔同味嘅，係好鬼正嘅嚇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我哋頭先咧已經搞好咗嘅漿啦，撈一撈佢先，然後咧就慢慢咧倒落去，爭啲，唉，下次真係記住買個好啲嘅盤啊，真係。好嗱，我哋可以咧再放多少少生果落去啦，可能有啲喺面啦，又會靚啲啦。好啦，搞掂咗之後，我哋可以將成兜嘢咧就懟入個焗爐嗰度啦。咁啊，焗佢大概35至到40分鐘 ，OK。咁啊，攝氏175度，記住嚇 ，OK。焗嘢啦，好快搞掂啦，即刻攞出嚟睇下先。哇，好正啊，好靚仔喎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揾啲糖粉揼上去嚇。揼幾多個視乎你嘅啫，揼少少啦，食得啦。試食先，哇，正啊！好香。佢咧係介乎呢一個布丁同埋蛋糕中間嗰個質地。所以咧係叫做布丁蛋糕嘅 clafoutis 嚇，非常之簡單嘅一個法式風情下午茶點啊嚇，咁啊大家可以跟住嚟做下啦噃，多謝大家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食嘢先。